你生細路就係累呢個世界。咁如果個個唔生，社會邊個支持啊？呢個社會會老嘅喎，越嚟越老化，香港邊個支持啊？個個都唔生。即係我覺得小朋友嚟呢個世界，佢可唔可以照顧我，都係一個問題，係咪？即係唔係咁輕易嘅。即係我睇我自己已經知，我想照顧我老豆，我老豆喺我16歲就走咗。嗱，你養到我咁大，我想還咁啲錢俾你，大家冇拖冇欠都唔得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世代已經好少人孝順，即係孝道呢樣嘢。咁我係上一脫人，我覺得我冇問題嘅。小朋友養唔養我唔係一個重要，佢照唔照顧我都會照顧，我咪照顧我老婆咯，我唔使你照顧。即係我會覺得咁咯。第二，佢照顧我好開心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回饋嚟嘅。到佢將來老咗之後，佢嘅仔女都會照顧佢。人喺呢個世間已經辛苦，尤其是香港人呢幾年其實好辛苦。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多啲愛好啲嘅，而家啲人狠啲。我唔中意用衰字，即係都諗唔明一樣嘢。你係老咗之後，佢要照顧你啊嘛？你點生佢出嚟咩啫？嚟呢個世界你有冇問過佢？其實點問啫？佢阿媽阿肚都唔識講嘢。喂，你嚟呢個世界啊，冇得咁樣噶嘛？即係咁，我咪你揾嘢嚟鬧咯。